嗱，平時我哋會話人會學壞嘅，但係我哋個腦、我哋個身體都會學壞嘅喎。啊，腦會學嘢啊嚇，人個免疫系統亦都會學習嘅自動。其實我哋個身體好多嘢係可以適應外間，咁呢啲都係一種學習功能嚟嘅。咁如果免疫系統學錯咗、學壞咗，咁就大件事啦嚇。咁我哋會有一啲慢性病。咁通常免疫系統學壞咗個病呢，係好難逆轉，或者冇得逆轉嘅。譬如一啲 autoimmune response，一啲佢個免疫系統打返自己身體良性細胞，譬如一啲叫做類風濕關節炎啊、強直性脊椎炎啊呢類啊，甚至癌症都係免疫系統出錯嘅問題啊。因為基本上每個人都有癌細胞啊，但係免疫系統可以處理到，分得清邊啲癌細胞，邊啲係好嘅細胞。但係如果分唔清呢，俾癌細胞增長呢，就係個免疫系統出問題啦。咁 stress response 其實都係嘅喎，即係 fight or flight response 其實係正常㗎，係危急嘅時候嘅反應。但係如果我哋學壞咗個身體，佢成日有呢種反應，咁先至係有問題啊嘛。佢過敏免疫系統過敏一個問題嗰個 stress response 亦都係一種過敏嘅係問題我哋成日都有 stress response 嘅話呢，咁就會慢性病啦咁好啦，甚至藥物都係㗎。如果我哋譬如話有好多人會覺得慢性病嗰啲藥呢係會上癮嘅，食咗之後甩唔到嘅。如果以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呢，就我相信會減得到，可以減，要一個過程即係慢慢減，慢慢去克服，因為有機會個身體嗰個平衡嗰個機制 homeostatic mechanism 佢係適應咗你有藥物幫佢咁佢覺得自己調節個需要唔係咁大，個自主神經咁個變咗個調節嘅反應係慢咗、差咗，咁要慢慢適應但係我相信同埋我經驗覺得呢係可以克服嘅即係唔係話減唔到藥或者唔食藥。咁當然呢個你減藥同埋停藥嘅過程最好同醫生商量下啦咁有好多時我哋唔自覺㗎，我哋嘅身體學壞咗，我哋唔知㗎我哋嘅神經佢自己學㗎嘛，佢唔會話俾我聽㗎嘛譬如好似我哋有好多人會不自覺就食多咗嘢或者亂食嘢佢可能冇乜意識嘅，因為可能身體嗰個有需要因為如果譬如個人緊張嘅話呢，你啲血衝咗去四肢呢，你個身可能有啲比較凍嘅。咁如果你食嘢呢，咁你個身體咪會暖咗咯，有熱量啊嘛 calorie。咁不自覺你就食多咗，你唔知因為你舒服啊嘛食，同埋你食嘅過程係放鬆噶嘛起碼放鬆冇我哋而家講嘢咁緊張噶嘛咁咧，就算呼吸你都可以學壞㗎有啲人個呼吸嗰個方式係好差嘅發聲個方式亦都係可以好差嘅。咁呢啲唔自覺嘅喎好多嗱，舉個例，日常我就最留意到呢，有啲人呢就講嘢好大聲，但係佢冇 support 嘅，唔識得邊度 support。咁呢個會傷到聲帶啦。另外一個例子呢，就係有一次或者最近嘅，其實我一出門口聽到一段好刺耳嘅聲，隔離屋拉閘好刺耳呢個聲呢係大到呢一定傷害到耳朵嘅但係喺嗰度住嗰個人唔知嘅喎其實佢一出一入，
佢係聽咗4次呢啲聲嘅應該啊，咁佢應該中傷嘅隻耳嚇。咁呢啲唔知喎，佢冇意識喎，有啲人啊，即係冇留意喎啊。咁所以好多時我哋有啲慢性病啊、勞損啊，其實係不自覺㗎嚇。個坐姿唔好啊，可能我哋而家個坐姿其實都唔係太好啊。咁所以如果你生活上多啲留意啫，可能會好啲嘅個身體嚇。